我而家處境好危險啦，咁樣我嘅醫療報告都係造假㗎啦。咁點解要造假呢？即係令到我死咗之後，就算有人查翻都好普通啊。咁樣係咯，咁有啲咩造假咧，就俾你睇下啦。佢話我吸毒啦，跟住06年啊，05定06咧，佢就話我戒毒啦，咁根本就冇咁嘅事啦。係，我係有吸過毒啦，但係我冇上癮啦，咁何來戒毒咧？咁點解佢要咁講咧？咁就係死咗之後就好普通啦。跟住呢度，維斯通啦，就我係包都係食10毫克嘅，咁佢就呢度話我食4毫克啦，即係14年食4毫克啦，唔知有冇一張13年㗎啦。咁由應該入12年頭定中到啦，我應該係未食低過6毫克嘅，或者6毫克或以下啦。我係食緊7毫克以上嘅。咁由13年嗰陣時，定12年尾定唔知幾時啊，就係食緊10毫克㗎啦。咁咧，佢就想我咧，即係講到好普通啦，即係死嘅時候查翻嘅話，即係吸毒啦，好似講吸毒咁啊，吸毒即係佢有講啦，佢頭先嗰度有寫啦，你撳停慢慢睇啊。即係十九歲到19、20歲先有病啦，咁就將來我嘅死就會變得好普通啦。但係其實我係3、4歲就病㗎啦。咁個報告就係造假啦。咁就係要我所有嘢都好普通啦。咁死咗之後先至，除咗令到人哋唔懷疑警方冇得追查之外，係啦，呢啲嘢警方冇得追查啦。將來死咗之後，咁就係啦。咁至於你話咁屋企人點解唔理你啊？我屋企人咧就關係包到好差嘅。咁十幾年前，即係喺我十幾20歲嗰陣時，就已經唔理我死活㗎啦。跟住到咗21、22歲嗰陣時，我依家37啦。到咗我21、22歲嗰陣時，知道我病都要趕我出門口。咁依家有錢收，以我哋嘅關係，你估我屋企人會唔會幫我啊？我都相信我嘅死係同 AI 有關啦。如果我將來我死咗嘅話，咁點解同 AI 有關呢？因為佢可能覺得我唔知係咪呢種特殊嘅功能啦，即係佢覺得我可以知道自己發生啲咩問題，可以知道自己有問題，因為
精神病人係唔知道自己有問題噶嘛，但我可以知道自己有問題。咁咁如果 AI 可以知道自己有咩問題出錯，咁 AI 咪可以變得更加強大咯。我真係唔係好清楚呢啲啊，我喺度估嘅啫，喺呢度。我覺得有關啦，係啊，再講多啲啦。咁我希望啲精神科嘅專業人士，或者你哋識得精神科嘅專業人士，或者你轉介叫佢睇呢條片啊。咁我講下我嘅病史啊。咁我就3、4歲就病啦。咁到咗7、8歲嗰陣時就發覺自己有啲單純咗，即係善良咗啦。其實當其時都淨係發覺自己善良咗嘅啫，其實當其時已經蠢咗㗎。跟住去到11歲、12、13歲嗰陣時開始呆晒，但係口才同埋演講口才突然之間係咁飆上嚟，比依家叻7、8成啊！係啦，我唔知係因為我啲特殊先殺我啊，定係因為我即係我唔知係咪食啊先殺我啦。咁即係商業天分係應該好高下嘅。我喺15歲啊，即係02年啊、2020年啊、03年啊，15歲。咁就我話冇接觸過亞馬遜啦，或者係淘寶、阿里巴巴啦。我已經係構思過阿里巴巴，即係淘寶嗰啲咁嘅嘢出嚟㗎啦。即係15歲我已經諗到㗎啦，跟住仲有諗過好多其他行業啦。但係因為我當其時只有部分能力，我係冇呢個人際關係係唔得嘅。係啦，人際關係真係傻嘅咁樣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所以依家過到嚟曼徹斯特啦，咁佢哋就我去見醫生啦，但係醫生即係應該係俾人收買咗㗎啦。但係喺倫敦嗰陣時睇過醫生，咁我係因為呢個原因過嚟嘅，因為精神病俾政府追殺，即係政府唔係即刻要殺死我，即係我係因為逃避俾將來俾政府追殺而過到嚟。咁奇怪嘅問題，點都問多兩句啊嘛！我都講咗，我仲報咗15年半啦，佢冇從呢啲方面入手啦。佢就係問係咪有政府要害，係咪要害你？係咁，跟住醫生係咪要害你？係。佢就憑咁簡單呢兩點嚟斷定我係精神病，而係啦，而咁樣嚟斷定我係精神病，擺明就好有問題啦。咁即係你話咁要點問啊？咁好似嗰個應該唔係精神病醫生嚟嘅，嗰個普通科醫生都問得詳細啊，問我好多嘢啦，但係突然之間我又醒唔起問過啲咩，佢問完之後佢都信我講嘅嘢㗎。咁你話普通醫生唔識，但係佢問得好深入喎，
佢都識地㗎。但係點解一個精神科醫生問得仲簡單過普通科醫生啊？唔係俾人收買。我希望大家可以轉發啦呢條片，同埋有精神科醫生識得精神科醫生嘅就同佢講啦。我希望大家轉發啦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